Hello Susan，喂，我想 double confirm 你下個禮拜二去出嚟影相喎嚇而家唔使取消咗嚇 AI 攝影師咁咁冇辦法啦咩 AI 攝影師？Hello Sita，喂 Dennis 喂之前咧約好咗我同你嘅貓仔咧 Wingo 去影相啊，我想 double confirm 嚇，以後都唔使揾你 AI 攝影師嚇？哇！仲封鎖埋 IG 同埋 WhatsApp，哇過分咗少少喎！哎呀，點解呢 AI 攝影師大家唔好笑頭先所見到嘅畫面呢，可能真係發生過喺我身上咁好多有玩開 AI 留意 AI 科技嘅人呢，我相信呢舊年呢都見到有好多人呢都 po 過呢啲咁嘅雪景相嘅咁透過幾個 AI command 輸入自己嘅照片，咁就可以唔使去個地方呢，就可以影到靚相啦。咁你要話哇咁厲害，咁攝影師呢行咪好困難咯咁嘅咁我覺得呢，其實呢，我哋又要好正面咁睇呢件事嘅。其實呢，呢啲咁嘅 AI 工具呢，其實都係可以幫到攝影師去點樣教 model 去擺 pose 㗎。咁今日呢，透過呢一啲嘅示範我呢就會呢親身咁樣呢去做一啲嘅例子俾大家睇下呢啲咁嘅 AI 工具點樣可以幫到我哋啲攝影師喎。咁我哋一齊去啲例子睇下。今日想介紹俾大家呢，就係 Google 嘅 Gemini 一個 AI 嘅工具，相信好多人呢都已經認識佢㗎喇。你喺 Google 裏邊打 Gemini，你基本上呢就好容易揾到佢嘅平台㗎喇。咁當我哋打開咗呢個 AI 平台之後呢，係時候呢，我哋呢首先呢，我哋要輸入一啲相片嘅。咁我揾咗個模特兒啦，攞去3張嘅照片。咁我而家首先呢，就撈入去呢個 AI 嘅平台嗰度先喺度呢，我好感謝 Emily 呢肯做我呢個虛擬 model 做呢個示範。咁呢，撈咗Emily 啲照片入去之後呢，咁呢，我亦都喺個場景嗰度呢，就影咗啲相。咁然後呢，亦都係喺呢個 Google Gemini 呢個平台嗰度呢，撈咗入去先。好啦，當我哋呢已經 upload 咗 model 嘅相啦，同埋嗰啲環境嘅相啦，咁係時候呢，我哋要做啲照片出嚟㗎啦咁喺呢度話，喂，冇乜頭緒點擺 pose 喎？咁 AI 工具可唔可以幫到你啊？可以。咁呢度呢，我就簡單做個例子啦，就用咩鏡頭，就根據咩場景，就產生一啲模特兒嘅動作，同埋有啲鏡位出嚟嘅。你睇下，1分鐘之內呢，已經咧產生咗9款嘅動作出嚟，有埋光圈快門，點樣影法，做咩表情，你都要見到，同埋拍攝重點仲有埋題目添，嗰張相你話幾咁厲害呢？用咩 background 嘅 background 咁所以咧就好詳細咁樣，你會見到呢，究竟呢攝影師需要擺咩攝影指引俾 model 去影相嘅。咁若然你覺得，我仲想要產生多啲 pose 冇問題，你再喺下面用翻同樣嘅場景，再 gen 翻10款嘅場景嘅相出嚟，可唔可以做到呢？可以做到，而且仲有幾個 style 俾你揀，睇下 choose A 同埋 B 兩種 style 咁所以話呢，就基本上呢，而家啲攝影師呢，啲 AI 工具都可以幫到手嘅，就可以呢，教你點樣去
點樣構思啊，擺啲 pose。咁然後咧，首先咧就同俾呢啲嘢，然後俾 model 揀下咯。咁呢度咧，你啱啱見到呢度咧，就係其實咧就係我俾咗幾十款動作佢，咁然後咧 model 想用咩款式嘅動作咧，咁呢度咧我就設計咗一個 contact sheet 有9格嘅。好啦，係時候咧，我哋真係要產生嘅相啦。咁喺呢度咧，我哋就會用佢 Nano Banana Create Image 呢個 library。咁然後咧，大家記住係用 Pro 嘅一啲 engine 咧做嘅嚇，咁會做得精細啲，同埋做得理想啲嘅效果。我呢個建議咧就大家重新relog in 個Gemini 呢個版面咁啊，因為你做咗好多 AI 嘢之後咧，如果你再喺下面行 command 咧，有可能我試過有可能咧出唔翻個 model 嘅樣嘅，但係出到啲相嘅咁樣嘅。所以呢度咧我再重新 load 過一次個即係3張 model 嘅相啦，同埋3個場景嘅相嘅。咁呢度咧我就寫咗少少環境啦，個主角係 Emily 啦咁嘅，咁啊場景係用啲咩 JPEG 啊嘅攝影風格啊，或者係啲關鍵嘅嘢，譬如我想，我要印翻個鏡頭個島出嚟啊，咁亦都可以喺呢度咧去擺落去嘅嚇。咁喺呢度咧，如果有啲網友話我想參考你嘅資料咁樣，你嘅做法同埋你嘅 script 咧冇問題嘅嚇。首先咁你梗係要係訂閱咗我個頻道先啦。咁跟住咧你再發短信啊或者 DM 留言啊話俾我聽啊，咁我可以電郵或者 DM 翻俾你嘅嚇。1-2分鐘啫。咁個 content sheet 咧就做完啦，就大功告成啦，有埋鏡到喺右下角嗰度，大家睇到嘅係咪好方便呢？你睇下3兩下手腳咧，呢啲 AI 軟件咧就幫攝影師咧做咗好多唔同 pose 嘅設計。其實咧，雖然咧 AI 嘅工具咧係的確對攝影師咧係有少少嘅風險嘅，但係你諗翻轉頭啊，如果佢幫你設計咗個動作，教模地擺 pose，其實都係一種幫助嚟嘅喎。好啦，頭先透過 AI 工具咧，同埋影低場景嘅相啊，同埋一啲模特兒嘅相咧，喺 AI 工具裏面合成，產生咗一啲樣板嘅照片啦嚇。佢都可以幫到攝影師咧教 model 咧點樣擺 pose 嘅。冇錯，AI 工具咧的確係可以咧幫你咧去好快咁樣產生一啲都幾優質嘅照片啊！但係大家有冇諗過，其實影相呢樣嘢咧，其實都係一個經歷嚟嘅。咁如果你享受呢個攝影嘅過程嘅經歷嘅話咧，你都係要揾翻個攝影師嘅。好，咁今日咧嘅片咧就介紹到呢度。咁如果你喜歡 Photo 呢個頻道，記得免費嘅訂閱啊！記得如果你中意條片嘅 comment、like 同埋 share。咁下一條片咧，我哋將會咧用翻呢兩支鏡頭，分別係45 1.2光圈 SCM 鏡頭同埋35 Macro f 1.8光圈 SCM 鏡頭，喺同樣嘅環境底下幫個模特兒影相，睇下我做得好啲啊，定係 AI 工具做得好啲喎？好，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㗎啦，拜拜。